今日我哋決定帶個外國朋友去試下香港嘅 workshop。呢個並唔係普通嘅 art jamming，而係好有質感嘅肌理畫。首先呢，我哋要用鉛筆起咗稿先，然後老師就會教我哋點樣去調色。呢幅相係我個朋友嚟香港第一張影嘅相，亦都係其中一個佢愛上香港嘅理由，所以佢決定今日要挑戰呢一幅相。而我當然係我最愛嘅 Miss Bubble 啦。跟住老師就教我哋喺顏料入邊加入一啲畫畫用嘅沙，然後就可以令到幅畫更加立體同埋有層次。老師會逐個行埋嚟問我哋邊啲部位想做立體，然後佢就會教我哋點樣用畫刀一筆一筆咁樣刮上去。成個過程一啲都唔悶㗎，因為喺嗰啲沙未乾之前，你仲可以不斷去調整，所以絕對唔怕做錯，可以放心去試。如果萬一好似我呢個不自量力嘅朋友咁揀咗一幅好困難嘅畫，老師亦都會手把手咁樣教你點樣可以做好佢，所以一啲都唔需要擔心。大家覺得我呢個 Miss Bubble 畫成點呢？喂，有冇搞錯啊？轉咗10萬個頭，老師都仲喺度幫緊你嘅，只能夠講老師實在太好人啦。呢個係老師幫我畫嘅，影住出貓啦！出貓啊！唉，等仲話我都係老師溝識啫，你睇作弊咯呢啲咪。我記得啦嘛，星日老師話如果唔幫我嘅話，我今晚可以睡到10點，同佢瞓。你冇問過人想唔想同你瞓？好離譜啊！而家啲客人真係。佢話如果要第日報班嘅話，要交呢個精神report。其實應該 backlist 咗你先。喂，咩意思啫？我唔畫嘅時候，你先影住。首先呢個人咧係無所事事，然後全部都係老師畫。老師畫咗3個架先。